I'm asking it to teach me things that I don't know, or help me solve problems that I otherwise wouldn't be able to solve reasonably. 老闆，你公司嘅 WhatsApp 入邊係咪有過千甚至過萬個同客仔傾過、問過價錢，但係最後冇咗下文嘅對話？呢啲唔係舊嘅 messages， 而係你之前用錢甚至用咗幾十萬嘅廣告費攞返嚟嘅潛在客戶。你每年使幾十萬賣廣告費，引來嘅查詢70%以上查詢咗之後，你嘅 sales 可能唔記得跟進就石沉大海。佢哋可能冇時間或者唔記得 follow up。呢班客仔係代表一個曾經對你嘅生意有興趣嘅人，但而家可能幫咗隔離個客仔度。你唔係冇客，你喺度每日咁流失緊你最大嘅資產，你唔覺得好嘥嘅咩？你需要嘅係一個自動流程，自動幫你每日揾翻未落單嘅客。你完全唔使理，系統會自動根據你設定嘅規則，例如超過10日、20日都未落單嘅客，幫你揾翻佢，自動同佢重新打開一個對話，將佢慢慢撈翻嚟，再交俾你嘅 sales 跟進。你要做嘅嘢只係定期睇下報告，睇下今個月有幫你撈翻幾多張單翻嚟。假設你有2萬個曾經查詢嘅客，全自動流程每日幫你揾翻1%，即係200個新客嘅商機。假設其中 10% 成交，即係20張新單，每月多咗20張單，其實1張單已經可以 cover 呢個自動流程。你投資嘅唔係軟件，係一個幫你從舊信息裏面自動刮金嘅 CFO。我係 Mark， 我哋專門用自動化流程幫老闆慳錢，揾多啲客，做多啲成交，賺多啲錢。你可以喺下面留言 Yes， 我免費 send 個自動化流程sample俾你，你直接拎去同你啲同事傾下。如果你想我哋幫手，直接撳下邊條 link book 個時間傾兩句，我親自同你 share 啲成功例子。